大家好啊！咁咧就一段時間冇出片啦。咁其實睇嘅呢段片嘅人亦都唔係好多啦。雖然我個 account 有萬幾個 subscriber，咁但係好多都唔 active 啦，可能因為都好多年前啦。咁咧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三張一個 illustration，即係嗰啲插畫咁樣嘅。咁呢個插畫家咧叫做 Fabio Lepolioni 啊。咁而家係喺美國嘅啊。咁咧就俾大家睇下，咁啊三幅啦咁係一啲咧兒童向嘅插畫家嚟嘅，即係比較畫一啲小朋友嘅一啲插畫家啦。咁呢啲畫係幾時嘅買嘅咧？嗱，你睇下下邊嗰個日期，其實我係2008年嘅時候買嘅。咁咧就其實我唔止買呢幾幅嘅，後來有啲我送咗俾人啊之類啦。咁而家現存我仲有呢個三幅嘅細嘅 illustration 啦。咁咧就嗰陣時係$5咧喺 eBay 嗰度直接同嗰個畫家咧係買翻嚟嘅。咁嗰陣時佢當然係唔出名啦，係一個普通嘅插畫家啦。咁咧就後來佢係唔知點樣同迪士尼係有啲關係，跟住就喺一啲相關嘅鋪頭度宣傳佢又賣啊咁樣啦。咁啊出咗啲畫冊啊，咁啊開始又由 illustration 變咗畫畫啦。咁咧跟住就變得好出名啦。即係當然唔係畢加索嗰種出名啦，而係比較出名啦。咁啊變咗咧呢啲 illustration 咧係由$5咧，而家係講緊千幾蚊美金一幅喎，變咗。咁所以有時即係買畫啊，或者買一啲藝術品咧，係有機會賺到錢嘅。就算嗰樣嘢咧本身係$5，都可能變咗千幾蚊。咁但係呢啲咧係純粹係好唔好彩嘅啫。咁當然我買咗好多嘢咧，其實到而家咧都係唔會升值嘅。又或者甚至係買咗之後咧，個畫家咧已經唔再進行創作啦。咁當然就冇市場價值啦。咁就純粹係得個觀賞價值啦。咁我買翻嚟當然就呢啲係唔係當時買翻嚟唔係為咗我嚟升值啦，而係覺得幾有趣咁樣咯。咁其中呢一幅咧就我最近擺翻上去嗰個Fabio Lepolioni 嗰個 group 嗰度啊。咁佢哋有一班 fans 啦，有6000幾個 member 咁嘅。咁嗰個畫家咧都自己會有一啲reply 啊，即係會回應一啲即係啲 fans 嘅一啲嘅 comment 啦。咁我 post 咗呢幾幅畫上去，咁佢話其中呢一幅咧就係佢其中嘅一幅成名作嘅草稿嚟嘅。咁就嗰幅成名作咧係5幅嘅，即係所謂成名作嘅其中一幅啦。咁所以佢話呢幅咧係覺得好有價值，佢自己咁講啦。咁我就覺得我都好好彩啦，即係純粹係亂咁買咁樣就買咗翻嚟。咁所以就係啦，冇啊純粹分享下呢一個咩故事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藝術投資嚟講咧，大部分都唔係好似我咁樣買嘅，而係買一啲咧就嚟會去拍賣會嗰啲人。咁嗰啲咧嗰個升值潛力會高好多。咁我呢啲純粹係貪得意玩啊啫。咁如果嗰樣嘢你買翻嚟係覺得唔好嘅，又或者係唔靚嘅，或者係唔中意嘅，咁其實擺喺屋企都唔開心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啲買一啲藝術品咧，就最緊要係自己中唔中意啦。咁如果投資嘅話，你寧願買 Bitcoin 好過啦嚇，就唔會買呢啲咁嘅嘢啦。咁係啦，今日講嘅嘢係咁多啦，多謝各位。